而家呢條片咧拍得灰灰蒙蒙咁，都睇唔清楚。同埋佢都話啦，個女屍個樣咧俾野豬咬爛晒塊面啊嘛，睇唔清楚係邊個，點可以肯定係你家姐啫？唔係啊，爹哋，我認得呢件衫啊，係我同家姐一齊去買㗎，佢可能真係家姐嚟㗎。件衫都污糟邋遢，同埋呢啲咁嘅衫，好多人都有㗎啦，唔係佢嚟嘅。就算呢條屍唔係家姐，咁家姐都可能出咗事㗎嘛。唔係你爹哋，家姐都失蹤咗咁多日，我哋報警啦。傻咩？邊報得警啫？而家係你家姐自己走咗去，佢唔係失蹤啊！而且你哋都冇身份證嘅，點報警啊？報得，我一早報咗啦。咁仲可以點啊？即係咁啊！我哋揾私家偵探，話唔定可以知道家姐喺邊咧嚇。我唔舒服。你做咩啊，媽咪？我頭痛啊！你媽咪唔舒服喎，你唔好刺激佢啦。咁啦，我有個 patient 佢係女屍 ID 嚟嘅，我叫佢幫我查下呢單新聞呢個女屍咧，佢有冇身份證？如果有身份證，即係唔係你家姐啦，係咪？好啊，爹哋你記得啊。唔好胡思亂想啦，你家姐係醒目女嚟嘅，佢唔會有事嘅。啊，媽咪唔舒服，我扶佢上去先。我一定會好好保護你同媽咪，唔會連累你哋。等陣啊！你而家冇咗部舊電話，咁我點揾你啊？你拎你部電話出嚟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嘅新 chat app，我會用呢部新電話同你聯絡。雖然我冇咗部舊電話，但唔緊要啦，爹哋都唔知我密碼，佢唔會開到我機㗎喎。總之你認住我呢個頭像。咁我都要 set 翻個唔會令爹哋懷疑嘅名先，叫做 Louis。可以啊，咁橫掂平時我哋約練馬都係自己同教練約㗎啦，我哋用佢嘅名，爹哋一定唔會懷疑。你記住呢個係我嘅頭像。同埋咧，你千祈唔好俾爹哋知道我有一部新電話。如果俾佢發現咗咧，我就咩都做唔到㗎啦。我去到安全地方會同你講㗎啦。家姐啊，你唔好走啦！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啊！傻妹嚟嘅，我咪話會揾你咯。你自己一個人出嚟，你唔驚嘅咩？我都係第一次離開屋企，將來會發生咩事我自己都唔知，但我唔驚得咁多噶啦。但係我好驚啊！我由出世第一日開始，我就同你每日都冇分開過。你走咗嘅話，咁我點算啊？就算你幾憎爹哋都好，我呢個屋企都仲有我同媽咪喺度噶嘛。我都會好掛住你同媽咪噶，但係我一定要走。我唔走嘅話，我就唔知我將來條路可以點行啊！你想要嘅嘢，真係值得你去冒咁大嘅險咩？我淨係知道，如果我唔走，我將來一定會後悔。你第日就明點解噶啦。咁同埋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你有咩唔開心，有咩想揾我，你都可以照揾我噶嘛。我去到邊度，我都仲係你家姐嚟噶。我唔好喊啦，我真係要走啦。驗屍報告話，女死者年約22至25歲，致命傷係肝臟撕裂導致嘅內出血。法醫推斷死者係由高處墮下致死。根據屍體嘅腐化程度，估計死亡時間大約係今個月嘅7號到10號之間。7號到10號，咁即係話死者被發現嘅時候，至少已經死咗3至6日。咁靚女俾野豬咬成咁，野豬真係陰公。哦，你又真係靚女？
少年18無醜婦，20零歲女個樣有翻咁上下嘅。佢俾人埋屍嘅。有人埋得屍，即係唔係意外啦，好可能謀殺喎。你講得啱，不過最大嘅問題係女死者身上冇任何身份證明文件，而且塊面又俾啲野豬咬到爛晒，指紋對比仲未有結果，暫時好難確認到佢嘅身份。個靚妹着啲衫都幾潮喎，應該中意出嚟蒲㗎，梗係中意同嗰啲酒吧啦，check 下咯。喂，寶哥，但係全港咁多間酒吧，check 得邊間啊？個靚妹着啲衫都唔係貴嘢，唔方有錢啦，梗係去啲又咁平都咁平，最好唔使自己俾錢買酒飲嗰啲。我哋試下可以揾下有呢啲吧有做 ladies night，即係吸個印可以成晚有免費酒飲嗰啲。喂，但係報告上邊咧冇寫到條女屍身上面有任何印仔喎，我叫驗屍官再 check 下。唔使咁麻煩，去到殮房我就有辦法。唔該晒，睇我哋冇翻出嚟。邊個 T 吧。仲有啲咩方法可以揾到阿 Ken 呢？係喎，上次嗰個酒吧嘅 bartender 吳家姐都幾興得，話唔定會識阿 Ken 呢。可能去翻上次間酒吧會揾到啲嘢喎。媽咪瞓緊，爹哋又翻工，未有咁快翻，而家仲唔係最好嘅時機，一於去睇下啦。警察大辦，開燈熄音樂，負責人喺邊度？酒吧人流複雜，會有警察㗎。你今日爭啲俾警察拉啦，因為你冇身份證㗎。但係間酒吧咁複雜，一個人去得唔得㗎？ Elsa， 幾日唔見你去圖書館嘅？你唔同我演唱會啫，都唔使俾我避到唔去圖書館㗎。唔係，我有嘢想揾你幫我手啊！冇問題，隨時揾我。有冇見到阿 Ken？ 好似唔見喎。唔該你，2杯 gin tonic 啊！好啊。阿 Lee 係嘛？哦，叫 Y Y。我哋揾緊一個咧叫做阿 Ken 嘅人啊，識唔識啊？哦，阿 Ken 啊，呢度好多人叫阿 Ken 嘅，邊個 Ken 啊？應該有一個阿 Ken 咧，睇落去係20零歲左右嘅，塊面尖尖、瘦瘦地嘅，唔係好高。你可唔可以企起身啊？矮過佢。哦，你咁講我係有啲印象。呢個咧，吳方係好人嚟㗎，成日帶埋啲 friend 落嚟，佢啲 friend 啊，黃賭毒樣樣都有㗎。咁複雜嘅咩？咁佢呢排有冇落過嚟啊？你哋揾佢咩事啊？你唔係佢其中一個女朋友係嘛？咩意思啊？佢啲咁嘅人咧，咁一落嚟就攬住呢個，轉個頭又攬住第二個。你可以叫你家姐飛咗佢。唔該，新界東銅鑼，有咩幫到你啊 Sir？想請問一下，呢個人係咪你酒吧嘅入場人？係啊，呢個係我哋 Tender Bar 嘅公司人。每逢星期4咧，我哋就會做 Ladies Night，就係用呢個人嘅。咁麻煩你哋提供1至13號嘅閉路電視片段俾我哋啊！可以啊，跟落嚟。翻晒。記者 Y Y， 你嚟呢度查啲咩 case 啊？你近排冇睇新聞咩？幾日頭條嘅無面女屍，都話你醒啊！知道死者嘅身份未？唉，冇計，條屍塊面爛晒，身上面冇銀包、冇證件、冇手提電話，淨得個印喺個手度。手指毛咧？手指毛係有，不過仲未比對到。係喎，一排冇見，近排搞咩啊？我哋有緣分啦，我都係砌緊呢單嘢嘅料，嚟緊報館咧就係要寫呢單嘅專題。
有冇咁巧啊？喂，揾到咩料記中意 send 我？梗係啦，互相交換啊嘛。頭先聽你講咧，個女寫者嚟過呢度嘅 Ladies Night，我哋相信係，所以叫個 bartender 攞啲 CCTV 影睇下，有冇着住同自己一樣衫褲嘅客人出現過，認下個樣。係喎，我話跟住個印嚟到呢度啫，點解你識得嚟呢度揾料嘅？哦，唔係，我陪個朋友嚟，陪個朋友嚟揾人啫嘛。